大家好啊！唔知聽唔聽到我講嘢，因為好大風啊呢度。我咧今日咧嚟到呢度咧，法國對面啊，英國東南。咁啊，而家咧我哋就落到嚟。我哋頭先其實喺後邊嗰個山上面影咗幾張相啦，跟住咧咁啊，而家落到嚟咧，海港呢邊咧就行緊呢個，而家慢慢行出呢個哈巴出邊嘅一路。沿路咧已經好多風景，因為呢度咧實在係太靚啦，真係太靚。同埋今日啱啱好天晴啊，仲落緊雨。咁啊，復活節假期啦，一家大細咧就落嚟咧，先去 Caen 嗰邊探個朋友啦，然後咧就我哋咧就過嚟呢邊行下兜下嘅。跟住不過今日我哋都走㗎啦，跟住陣間兜完晒所有景啦，咁啊跟住咧就翻上去利物浦啊。因為琴日落嚟都好塞車啊，復活節塞咗好多，佢又唔係話有撞車嗰啲，但係咧就全部都好塞車啊！停啊，好慢駛啊，咁樣好多40啊，咁樣行到去某啲隊員嘅時候，特別多車嘅時候，佢就會咁樣收慢晒。而家呢度咧就係其中一個海邊啦，咁啊而家冇水漲啦，水退晒啦，佢喺嗰邊湧入嚟啦，咁啊啲水應該退晒啦，咁啊喺呢度見到啦。我覺得呢度咧應該有架火車咧喺度咧，係一路去嗰個睇下先啦，我行過咗去先。呢度咧應該就係一路有架火車咧，一路沿住咧咁行翻去呢個站嘅。我而家沿路咧行，大家同大家行下咧風景先。呢度咧就叫 Folkestone 啊，呢個地方，哇好大風啊！大風到咧我把聲都震埋啊，吹到。啊後邊呢度有間係酒店啦。其實佢個款同利物浦喺利物浦海邊梅西河邊嗰間酒店咧差唔多樣，又係咁嘅款嘅。啱啱呢度就望翻落去咧，水退，唔知係咪退緊出去咧，定係漲入嚟？有冇睇嗰個潛水漲退啊？呢度就好靚嘅。咁我行緊呢條路咧，就係應該係我唔知仲有冇火車行嘅，但係一啲應該係應該係呢度一路有架車咧，唔知應該喺度接追咧嗰個站嗰度咧，跟住再行之後行到出去碼頭嗰邊嘅，應該就係咁。呢度好靚啊，真係。應該旅遊區嚟，一個旅遊區嚟，好靚。哦，我明啦，原來嗰架火車咧就擺咗喺呢度啊，已經唔開㗎啦，應該。喺呢度有架好古舊嘅火車，擺咗喺個海港嘅最出嗰度。應該可能夜晚係俾人飲嘢做巴啦，呢度已經變咗。一路沿路行出去，不過好大風啊！行出去，我陣間行出去先。啊，藍天白雲真係琴日就落雨啊，陰天啊，今日好彩啊！藍天白雲，有個好大風喺度，好大風。喺我呢度對面咧，就應該係英法隧道咧，應該我唔知係咪唔喺呢邊嚟嘅，我記得就係喺我反方向，即係喺我而家呢邊嘅反方向嗰邊，係嗰個山嗰邊嚟嘅，咁樣過去嘅。呢個對面應該就係咁個沙灘，條海岸線都係好高，佢漲水入嚟都真係漲到成9米。頭先嗰度經過咗個 fishing pond 啦，好多人喺嗰度釣魚啦。今日好天真係好靚，個藍天真係好靚。不過已經未到最藍啦，因為我都見到好多雲啊，其實。但係就美中不足有大風啦，好大風，哇好大！今日真係好大風啊！見我包住晒，吹到個頭都赤埋。竟然咧嚟到呢度咧揾到一樣好耐歷史嘅嘢喎！
以前喺荔園就見得多，細個嘅時候荔園碰碰車爛晒碰碰車，有一屆啲啊喺度。頭先個碼頭啊行完啦，部真係好大風，吹到頭痛有啲，所以咧我食咗粒必理痛。而家嚟到咧佢個小鎮入邊咧有個叫做叫做咩咧？我睇下個名先 ，King's Love Gardens 啊，呢個叫 King's Love Gardens。喺度個牌喺後邊啊，咁啊入去做乜嘢咧？睇下啲花嘅，主要上因為頭先經過咧。鄉下嫂就話：哇！啲花好靚，想嚟睇下咁啊！而家入咗嚟啦，咁啊呢度咧，第一咧有棵應該唔知係咪山櫻啊，粉紅色嘅櫻花啦，啱啱落啦。呢度就白櫻，白色嘅櫻花樹有兩棵。跟住沿路行緊入去咧，個garden即係個花園咧，雖然就好細呢度，但係咧佢種嗰啲花咧，啲鬱金香嚟嘅，應該就係好靚。而家轉一轉個鏡頭咧，影俾大家睇下。睇先，好靚，真係好靚。好似假花咁啦，但係其實佢真嘅，啲花好靚咯。跟住沿路一路都有啊！呢度一路都好多。個公園咧就一眼睇晒啊，喺呢度咁大，但係就真係好舒服，好靚個感覺。老婆仔女喺嗰邊啊，影緊相。我哋咧去埋呢個公園咧，跟住就揾地方加油啦，入一入油啦，然後咧就北上翻去啦。咁啊，沿途睇下有啲咩食啊，就去食啦。復活節啦，希望祝大家咧復活節咧有幾日假期啦，玩得開心啲先啦。復活節快樂啦！希望中意呢條片嘅朋友咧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 我哋嘅 channel， 多謝收睇先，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